大家好，又係我 MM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J 仔。咁咧有睇過我嘅頻道咧，都知道咧你邊個係 J 仔嘅。我有一段片嘅。係啦，咁 J 仔就唔係 J 嗰個 J 啊。你可以問呢個問題嘅。可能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嗱，我哋可以放大嘅喎。我知道。咁咧，因為咧難得一個好機會，點樣放大啊？難得一個好機會可以同 J 仔一齊玩，咁就我到時喺屋頂集合咪都。哇！呢個 RPG。咁我哋用追擊。咁咧就係射喪屍嘅，有喪屍 RPG 啦，不如而家咁多有警察，警察就用 RPG 啦。嗱，咁咧，因為咧平時就做緊嘢，係咯。RPG，你到時總好多人過嚟我呢度咧，就開 RPG 就死好多人㗎，我試過㗎啦。我哋執彈藥。開始，哇！2成嘅傷害。開始啦！唔好開住，等佢哋湧過嚟先。點樣放大啊？我講係咁樣放大唔到。我唔知道喎。傻仔，湧過去，等好多人湧過嚟嘅時候。放大先好玩喎，其實。子彈。唔好呢個時候唔好用 RPG，等好多人嘅時候先。警察都係。而家好少人嘅咋。係啊。係啊。哇！小心啊你！哇！哇！呢啲就唔使住。我見到有子彈啊。OK，等陣啊。俾人攞咗。哇！哎呀！呢個就係要用 RPG 啊！呢個 RPG。哇！RPG。哇！手槍。哇！中頭會唔會好啲啊？唔得！哇！2個食魔鬼都嚟咗。搞乜鬼啊你？越嚟越接近啊！哇！我殺死㗎！哇！咬我一啖！有巨型老闆出嚟！哇！爆頭！係咪學校嘅霸王所以咁大隻？哇！嗰邊 RPG 啦要，嗰邊係要 RPG。食魔鬼又出現，等我呢啲好多人嘅時候唔好用 RPG 住，引佢哋過嚟先得。手槍戰叫佢哋引好多過嚟，一次過炸死佢哋。嗱，等佢哋好接近我哋先。Hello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可以用 RPG 㗎，可以。OK。開始。哇！呢個食魔鬼啊！食魔鬼。食魔鬼。食魔鬼。哇！你等下你好接近先。哇！RPG 唔使住。唔使住。
唔好意思。咁就咁啦。咬我啊！咬唔到，咬到少少。等佢哋。哎呦啊！引過嚟，叫佢哋引過嚟先。而家唔使用住。哇！叫佢哋引過嚟先。成班人就唔使嘅。後邊小心！我而家係FBI。FBI open the door。我哋叫佢哋湧過嚟啊！有彈藥。彈藥。係啊。叫佢哋湧過嚟，然後再用 RPG 就得㗎啦。遠啲。有藥彈啊，哥哥嗰邊啊。OK，等彈藥彈。哎呀！快啲 ！Yes。哥哥，拍埋段片。OK。就食嘢啦。OK，等陣。片啊 ，SMG。哎呀！哎呀！再嚟。快啲拍埋佢。OK，食得嘢㗎啦。OK，好快。RPG。Thank you。爆炸你炸死啊！哇！有人打你！呢個大叔你行啊你！資源作做資源。好快！今日咧殺完最後一個就要食，就片完，殺到最後一個。殺得最後一個。OK，咁今日片段完啦，再見，拜拜。